發去呢個長沙，而家嚟咗呢個深圳站，準備搭高鐵，車程大約買班快嘅2個幾鐘。到咗長沙樓站，出站而家去轉地鐵啦。好啦，而家行去搭地鐵。而家方便可以掃支付寶搭地鐵。而家出站去食嘢先，跟住先去酒店攞房。我哋到咗黃興廣場啦。喂，好喎喂！黐線嘅你！好喎喂！你唔怕凍？呢度有嘅呢度，有咩嘢？成條黃興路啊，都賣醬板鴨啊！歌子街通道集中晒呢度啦，行嗰啲步行街。好啦，講啦，我哋食先。喂，有呢啲就係啲鹹嘅。你講幾個？我這邊給你少。哎，有意思。我去那邊排隊啊。哇，好臭！牙籤牛肉、湘西牛肉乾、糖油啪啪。飯都未食，食臭豆腐。哇！全部都係小食，周圍又係醬爆鴨。邊間醬爆鴨最出名呢？晏晝我哋食噴蘿蔔試下先。咦，2點幾都仲要等位喎。個場後啊？第一味皮蛋。出個樣啊！你 send 出嚟俾我得㗎啦。唔好喐，唔好喐，唔好喐。你 send 出嚟啦，你影相嚟啊！唔係呢個喺深圳食過都好食。燒魚頭，全部都係得個唔識，但係唔辣嘅。入燈籠街，食完嘢，而家去返酒店攞房啦。港澳同胞唔使排隊啊，嗰邊要排隊買小火車飛，跟住就同阿毛爺爺影相。
落咗小火車，仲要行400米，而家行咗差唔多到啦。武警站崗。6點幾7點都仲好多人。終於到咗啦！上海 IF， 我試下茶顏悅色先，呢間冇乜人。我揾杯茶顏悅色試下，呢杯茶顏悅色優能拿鐵完全唔啱口味，試食象白鴨，不過好韌，好似藍鴨。逐間試下。我話有紅茶機喎。什麼是杯子？好似去咗涉谷啊！呢個就係 IFS。哇！到咗夜晚，呢條黃興路好旺。哇！排晒長龍喎呢間。喂，一個人都冇嘅。唔知食乜啊？求其揾間不了喎。睇佢哋啫嘛。做咩？係攞屎得辣。有人食得辣。今晚食火鍋。呢個咧，嗰個先係羊。美食城。成個東門形式啊，真係。哇！10蚊30串，哦唔係，個別有啲15蚊串。哇！麻辣水魚啊！
創冰淇淋。10點鐘嘅皇興廣場冇人。啲人唔慣，都係正常啲食返麥記早餐。麥記油炸鬼配咖啡，呢個麥記嘅粥配腸仔幾特別。出發去呢個岳麓書院。到咗湖南大學啦，我哋而家去岳麓州，喺網上睇到攻略，喺南門入。书院讲解需要嗎？岳麓書院講解。其實佢都係篤嘅。到咗啦，愛晚亭。我發覺整個角幾啲收低，唔係你神燈，你睇唔到前景嘅，我連隻角尖都影埋。搭車上山。5分鐘上到山頂啦，行就可能行2個鐘。好斜㗎條路。全部都係霧。湖南電視卡碌噏。哦，嚟到冇得玩。